嗰個糖字咧，其實平時大家少見嘅，但係個成分咧就好常見嘅喎。簡單嚟講啊，食物裏邊嘅糖質咧就即係碳水化合物，用嚟提供我哋身體熱量嘅需要嘅。咁當我哋食咗咧含有糖質嘅食物之後咧，經過消化，你嘅血糖就會上升啦。咁所以我哋食咗幾多含糖質嘅食物咧，對於我哋嘅血糖嘅水平係好關係密切嘅喎。咁呢個控糖主食咧，我哋就適用於喺糖尿病患者啦嚇，咁可以幫助佢咧維持翻佢個血糖水平。咁另一方面咧就控制咗佢嘅病情啦。糖尿病患者咧係絕對唔需要節食嘅喎，佢只要定時進食啦，就避免佢身體喺一日裏邊咧有過飽或者係會過肚餓嘅情況出現。咁去配合翻健康飲食金字塔嘅建議模式去進食啦，適量多元化咁樣食唔同類型嘅食物，加埋呢個控糖主食咧，其實可以幫到手嘅喎。咁同時啦，我哋實踐一個低脂肪啊、低鹽啊、低糖同埋高纖維嘅模式去選用食材同調味料嘅話咧，可以幫助我哋嘅心臟健康啦，同埋減低翻心臟病併發嘅機會添㗎。譬如有穀物類嘅食物啦、飯啦、米粉啊、麵包咁樣，水果類啦、奶類啦、根莖類嘅蔬菜、番薯啊、薯仔啊、紅蘿蔔呢啲都係有糖質嘅。咁當然咧，有啲調味料咧都有糖質啦，譬如砂糖啊、片糖啊、冰糖啊、蜜糖呢啲都係嘅喎。嗱，一個控糖主食咧，就即係話咧，你準備煮嘢食嘅時候咧，先諗下邊啲食物有糖質啦，同埋食物嘅份量。糖質食物交換法咧，其實就係以物易物咁樣嘅，將唔同含糖質嘅食物咧去互相交換，咁樣可以避免喺同一餐之內大量進食咗含高糖質嘅食材喎。咁其實一方面我哋可以穩定咗每一餐食幾多含糖質嘅食物份量啦，咁喺唔影響佢血糖控制嘅情況之下咧，我哋可以靈活咁樣去改變食材嘅配搭嘅。舉例，如果營養師咧建議一個患者咧去進食一碗300毫升中號碗飯嘅份量啦，咁而一碗飯嘅份量咧就約等於5份糖質啦。咁如果患者唔想食飯咯喎，咁佢就要揀翻咧同樣等於5份糖質嘅穀物類啦。咁包括一平碗已經煮熟咗唔計湯嘅米粉啦，又或者係1又1/4一碗煮熟咗但係唔計湯嘅麵。咁患者咧就可以按自己嘅喜好啦，跟住呢個參照份量咧去選擇食米粉啦定係食麵啦。1湯匙飯咧就啱啱好係等於1份糖質啦。咁我哋咧可以咧睇下有啲咩可以交換啦。等同咗1湯匙飯份量嘅糖質嘅蔬菜咧，就等於1隻細雞蛋體積相若嘅薯仔啦，2隻細雞蛋體積相若嘅紅蘿蔔，1/3條粟米，又或者2粒栗子嘅。咁假設一餐飯裏邊咧栗子炆雞，我食咗2粒栗子啦，咁我就喺同一餐飯裏邊咧交換翻1湯匙飯，即係食少1湯匙飯。就算我哋預備湯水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應用翻咧相關嘅概念㗎嚇。糖尿病患者咧，我哋都建議佢哋咧減少飲用含高糖質湯料嘅湯水，咁包括係薯仔啊、紅蘿蔔啊、粟米啊、栗子，常見嘅中藥材料喎，水果啦、乾果湯料，譬如淮山啊、粉葛啊、龍眼肉、蜜棗呢啲咧，都係屬於高糖質嘅湯料嚟嘅。咁如果係要食湯渣嘅時候咧，我哋咧盡量咧要用翻呢個糖質食物交換法嘅。譬如佢食咗1/3條粟米嘅湯渣咧，就要同翻1湯匙飯交換，咁即係話食少1湯匙飯咁解。大部分嘅瓜類啦，同埋瘦肉類啦、蔬菜啦，呢啲都係屬於低糖質嘅。咁舉個例啦，譬如西洋菜南北杏豬展啦、紫菜豆腐肉片湯啦，呢啲都係唔錯嘅選擇嚟㗎。譬如一啲高鈉質嘅，即係高鹽分嗰啲，譬如係茄汁啊、蠔油啊、海鮮醬啊同埋甜鮮醬嗰啲咧，都係盡量避免一下啦。同埋咧，粟粉同埋生粉都係含有高嘅糖質，我哋咧要避免大量咁選用佢去打芡啦，同埋食嘢嘅時候咧要盡量避免用芡汁撈飯㗎喎。咁啊，糖尿病患者咧就唔一定係冇味冇道嘅飲食啦，我哋可以多啲使用天然嘅配料或者調味料㗎喎。啊，例如洋葱啊、薑啊、葱啊、芫茜啊、蒜頭啊、胡椒粉、果皮咧，呢啲都可以帶出食物嘅鮮味㗎。